Chairman，吹咩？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咧 Chairman TV 啊，吹咩不專業影評啊，又係我阿倫良義咧同大家介紹電影嘅時間啊。咁前排啦就收到呢一個邀請啦，就可以咧睇咧呢個狂野時代嘅優先場啊。咁我自己咧就冇睇過個 trailer，又冇睇過文字，淨係睇咗狂野時代呢4個字就走咗去睇呢一套電影啦。咁呢一套電影嘅男主角咧就係易烊千璽啊。咁女主角咧就係舒淇啊，正係呢兩個名啊，我已經咧覺得哇有無限咁多嘅想像啦。睇完張 poster 之後咧，陰陰暗暗咁樣啦，我開頭以為係演唱會 poster 嚟嘅，我就所以咧就冇特登走去研究，就走咗入去睇呢一套電影啦。咁點知睇完呢套電影，我就發現我身邊好多朋友瞓着咗。咁除此之外啦，我自己咧就目不轉睛咁樣望得好精彩喎，我自己又覺得，因為咧呢一套電影咧散收收嘅故事，但係咧好有連結性嘅。佢點解咧話佢散收收啦？因為佢哇，我記得係睇咗成2-3個鐘㗎，我入咗去個戲院嗰度。咁佢係一個咧好多好短嘅章節，即係一段咁樣拍落去嘅。咁佢一段一段咁樣拍落去嗰個故事呢，係好得意嘅喎。佢最初嘅時候呢，佢就會係一啲用咗啲好奇怪嘅角度啦，又有好多 cut and place 啊、剪接啊。咁點解佢會咁樣拍攝呢？又會有好多呢唔同嘅顏色啦、燈光啦、剪接啦，都放咗喺呢一套電影嗰度。佢由好多好細 part 嘅短篇故事，一 part 咁樣串聯而成啊！咁點解要咁樣呢？咁第一 part 我自己睇完之後，我好開心，原因就係佢用咗好多變形嘅角度啊、特別嘅鏡頭啊等等啦，去拍攝第一 part。咁呢啲呢，就係一啲 experimental film， 我哋所謂嘅實驗電影啊。咁其實成套戲呢，就係電影嘅100幾年裏邊啊，用咗唔同嘅實驗電影啊、實驗技術啊嘅方法去呈現啊。咁所以佢首先就會有一啲咧類似攝壁大師嘅角度啦，嗰套 Tango 咁樣啦，亦都有好多藝術家Dali 啦，即係達利大師啦，佢哋所嘅無限空間啊、狂 loop 嘅空間啊、一啲剪貼啊、一啲個頭好大啊、個身好細啊，用一啲咧好 classic 嘅 effect 嘅技術啊，即係攝影技術去放咗落去電影嗰度。咁去到第2 part 嘅話咧，佢哋慢慢咧就會由黑白色啊變到一啲單色啊，跟住咧就會開始有一啲唔同嘅剪接技巧啊，一啲 cross cut 啊，跟住去到有好多吊臂啊、stabilizer 啊，仲有一個係超長剔啊，嗰個長剔咧仲可以係 long take 到咧。成 part 個電影都係嘅，即係例如嗰一 part 係20分鐘至到30分鐘，佢成個20分鐘至到30分鐘都係一個 long take。咁所以呢，今次呢套嘢呢，狂野時代呢，確實呢係非常之值得呢拍攝電影啦、製作電影啦、讀電影啦，中意啲藝術art 創作嘅 artist 呢去睇嘅，無論係聲效、音效、剪接、燈光、攝影、服裝，呢一套電影睇嘅嘢呢，包羅萬有啊，確實係非常之精彩啊嚇！咁中間呢，仲有呢舞台劇嘅情節都會放喺裏邊嘅，有舞台劇嘅變奏啦，舞台劇嘅嗰啲變嗰個舞台嘅裝置啦、效果啦、燈光啦、煙霧啦，都會喺裏邊出現啊，所以咧非常之精彩啊，要講3次先至得啊。咁今日咧嘅吹咩電影推介5星啊，如果可以俾到6星嘅話咧，呢一套係今年我想俾6星嘅電影之一嚟嘅吓，但係爆燈啦已經。咁講翻啲文字影評，我寫啲乜嘢啦？
好似我咁樣啊，作為一個實驗藝術家同埋實驗導演嘅我啊，終於咧都揾到一套出色嘅實驗電影作品啊！而且咧佢唔係嗰啲好似我哋拍嗰啲15分鐘啊、半個鐘啊，佢係拍到3個鐘啊！你真係揾命搏噶！嗱，電影咧充滿着啦我最愛嘅攝壁大師嘅實驗電影風格啊，帶領觀眾咧沉浸於咧100年嘅電影光影實驗之中啊嚇，抽格啦、變形角度、變形鏡頭啦、藝術嘅 art 嘅 set up 裝置啦、cut and place 嘅剪貼啦等等嘅創作模式啊，一睇啊我已經覺得係攝壁大師 Tango 嘅作品啊！咁無論係顏色啦、色彩啦、服飾啦、影畫嘅格數啊，即係嗰個幾多 frame rate 啊，都會引領我哋咧穿梭咧電影嘅唔同時代㗎。喺個唔同時代咧，佢嘅格數係會唔同㗎，即係可能開頭咧就好似抽格咁樣啦，6格啊、8格啊，去到12格啊、25格啊、50格，個流暢度啊，佢會隨着咧嗰個電影嘅長度啦，由頭到尾係會演變啦，個顏色會演變啦，個服飾會演變啦，個拍攝手法都會演變㗎嚇。最後啊，仲加上咗我頭先講嘅超級 long take 啊，親身感受到一鏡到尾嘅威力啊！我成套戲冇得 NG 㗎。嗱，每一套實驗電影都咧花咗咧成100年嘅實驗藝術喺裏邊，2個幾3個鐘，我睇完真係甘拜下風，萬分感謝嚇！睇唔明嘅人咧，可能咧都會覺得咧係無中生有啊、模棱兩可啊。但係從事咧舞台劇創作啊、攝影創作啊、電影創作嘅朋友，真係非常之值得咧大家入去睇啊！咁呢套電影啦，佢裏邊咧包括咗好多 short film 擺喺裏邊嘅，咁就包括咗啦有愛情啦、親情啦、紀錄啦、科幻啦、歷史啦、動畫啦、恐怖啦、鬼怪啦、喪屍啦、特技片啦、舞台片啦，仲有毛片啦、賭博片啦、打鬥片啦，仲有讀劇啦，即讀個劇本出嚟㗎咋，仲有戰爭片啦、特務片啦、懸疑片啦、推理片啦，仲有埋吸血僵屍添啊！你話犀唔犀利啊？淨係啊爭一塊薯片同埋紙尿片，如果佢喺裏邊加埋，我覺得呢套片已經係乜嘢片都有㗎啦嚇。嗱，我自己最中意啦，就係佢嘅抽格啦，同埋慢快門拍攝啦，仲有呢啲縮時拍攝，即係 time lapse 啊，都會出現噶。long take 啊，舞台背景啊，煙花啊，animation 啊，特技啊，都會有嘅。呢一套電影真係犀利，就係你睇一套電影，俾一個價錢，你睇晒呢100年嘅電影風格咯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學習方式嚟噶。大家都可以入去睇，當一個實驗去睇，又或者當係一個 project 去睇，又或者係哇咁都拍到一套電影嘅，就係咁簡單啊！嗱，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呢一套電影你話值唔值得入戲院度睇呢？我覺得係值得嘅，但係確實咧好長啊，咁所以大家記得咧真係入去嘅話咧，去咗廁所先，或者買定嘢食先，中間咧因為唔同中意嘅人嘅嗰一 part 咧，都會有唔同嘅嘢會吸引你。咁但係就未必咧由頭到尾都會吸引晒所有嘅觀眾嘅。但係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坐到最尾，因為坐到最尾，佢除咗話追夢者係藝術家之外，其實觀眾都有份嘅，因為有觀眾先至會有創作者。好啦，今日要分享嘅咧就係咁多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